楼市焦点。继续翻嚟呢一 part 咧，楼市焦点啊！直播室里面咧，除咗就系 Bugo 啦、刘家辉，我哋今个月嘉宾主持之外咧，仲有两位嘉宾喺度嘅，有公屋联会嘅副主席啦，蓝伟良先生啦，亦都有咧公屋联会嘅总干事焦国伟喺度嘅，欢迎两位先。系，大家好，大家好，你好。系啦，两位嘉宾上到嚟咧，都同我哋讲下啦，佢哋最近咧就做咗一个咧香港人嘅楼奴指数嘅一个调查啦，正正咧都反映翻我哋咧个住屋嘅问题系点样嘅。咁啊，不如先问下两位啦，其实你哋做咗个调查方面，反映翻咧唔少人咧为住屋个问题都受到困擾嘅，究竟而家香港咧對於嗰個住屋需求有幾嚴峻呢？喺我講先啦，阿焦國偉講先啦。而家睇翻就兩個方面啦，咁公屋嘅輪候嘅人數同埋時間咧都係比較長嘅。而家有27万宗啦，同埋去到5.3年，我諗相信嗰個數字會有個變化，因為今個月應該房委會會公布一個即係平均。大家擔心可能會登錄啊嘛。應該唔好擔心，應該會係登錄噶啦。佢幾時登錄嘅問題，因為好悲觀嘅數字啦。咁另一方面就關於嗰個居屋申請嚇，啱啱我哋見得到就應該估計係接近30万宗。即係600表嘅申請表，因為而家講緊計翻3月份嘅申請表，再加重啟嘅話，應該就會高達30万份。真係咧，就好似買六合彩一樣啊！大家即係博下運氣嚇。係啊，我諗超額嘅總數就應該可能接近60倍啦。但係我相信白表者咧，嗰個超額嘅倍數會更加高。因為過去經驗都是見得到，即基本上90%都佔了是白表人士，所以我想這兩個加上白居易啦，剛剛那期都收到61000份的申請表，其實整體來講對於這一種的一些現象呢，其實看回就是那個公營房屋需求是相當之殷切的。其實咧，譬如咧喺咁多嘅情況之下咧，個數據上面都反映啊，其實咁嚴峻嘅情況之下咧，立法會議員咧就要求咧政府增加公屋個供應啦，協助翻啲基層市民咧安居。不過而家又話缺乏土地，其實係咪真係好難做到咧？阿林生講下。好啊，咁其實而家咧可以提供興建房屋嘅土地咧，的而且確係短缺嘅，大家都有目共睹噶啦。房委會咧早前咧舉行過一啲嘅集思會啦，咁提到嘅喺舊村嗰度做插針樓嘅方式，呢、這個咁樣增加單位供應嘅方向嚟講咧，就當然佢有啲助力嘅，就可能會幫到啲舊村做重建啊嘅啟動啊咁。咁但係咧喺即係單位短缺嘅情況底下咧。建議積極咁樣利用政府閒置嘅土地咧，興建一啲過渡性房屋咧，去解決燃眉之急咧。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即係迫在眉睫要做嘅事咯。雖然係咁講啦，不過啊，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即係舊有屋邨咧，如果你話真係咧，審視下佢地積比率，如果用唔盡嘅就用盡啲啊，加啲插針樓啊，去增加個供應啦。但係往往都咧令到咧就係當區嘅居民咧，其實嗰個反對聲音都幾大。因為好多都會concern，即係你叫咗我搬咗去第一搬咗我去邊先嚇，跟住之後係咪話由原區安置翻啦？咁其實呢啲咁嘅問題，你哋有冇？呢個就係重建公屋嗰個問題啦。如果你話插針嗰個問題就係擔心啲設施唔夠啊，或者啲配套上面做唔到啊咁。咁我都想問下焦國偉啦，其實呢啲咁嘅反對聲音，其實你哋聽唔聽到咧？嗱，其實插針樓嘅討論咧就唔係一刻就即係講過啦。其實應該喺長策會喺2013年成立嗰陣時都有曾經探討過插針樓嘅。但係之後就其實一段時間之後。就冇咗呢個聲音。係啊，咁而家更加轉移咗去土地短缺嘅問題啦，咁亦都少關注咗呢一方面。咁其實過去都聽到好多聲音嘅，即係對於插針樓都好大嘅即係睇法咧。居民即係喂，我會唔會住得逼咗，人口多咗啦，交通啊設施都係一個緊張的。資源被分薄啦，大家驚。理解嘅，不過隨住我諗而家即係嗰陣時就比較少討論土地短缺嘅問題，而家確實係我哋唔見唔到即係土地充足嘅情況啊嘛。咁我哋係咪可以即係特別有啲屋村比較老化咧？其實而家要重建嘅難度都係大，譬如白田村。房協的所謂花園大廈等等都是用一種即馬戲搬家的方式去搬遷，其實對居民來說都是很大滋擾的，如果我們將來不是去重建的話，這個難度還會更大一些，所以我覺得如果再重提即可不可以有插針樓這個方向呢，我們建議可以想多一點的，即不是只是插一棟，可不可以一恆常化綠置居了，它可不可以插一棟綠置居可以給到原村居民一部分的單位優先，它可不可以去買到這些單位流轉呢，增加了一個誘因，令到大家
我都希望可以喂流轉的時候都會不會都支持到這個方向呢，這個可以值得探討的話題。是的，或者這個插針樓的問題我都分享一下，我自己做的那個的就是北區的青河村呢，就剛剛在對上這兩年就發生了一件一樣的事，就是在我們的停車場上面呢，就即係佢申請咧，就做到一棟嘅插針樓出嚟。咁喺成個過程當中咧，即係我哋嘅區議會都討論得非常之熱烈嘅。咁啊，有好多嘅即係議會嘅委員咧，由當初嘅支持就變為即係唔支持。咁亦都有一啲嘅議會嘅委員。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咧？咁啊，就有啲情況就係話，起公屋俾居民居住嚟講，基本上佢哋都唔會話 say no 嘅，唔一定贊成嘅。你講呢個 point， 咁但係當一聽到咧地區嘅原有嘅居民啊，或者係尤其是對面有啲私樓啊咁咧，嗰啲嘅聲音一大嘅時候咧，咁有啲嘅人士咧，亦都轉咗覆轉態啦，就開始又即係又唔支持啦咁。咁但係成件事咧，到最後嚟講咧，就我自己個人咧喺個議會上面咧都即係最後好大力咁支持做咗呢件事，亦都。被一啲嘅私樓嘅居民咧，就即係大聲指罵，都出現咗咁嘅情況。但係總嘅嚟講，對個社區係咪得益咗咧？我覺得喺個過程裏邊，只要能夠同翻房署部門可以咧，令到原有喺個社區裏邊不足嘅公用設施，佢可以透過呢一個插針樓去增加出嚟嘅。咁呢個亦都唔係一件壞事，我覺得。所以即係插針樓呢一個咁樣嘅命題咧，我覺得係要做好佢嗰個過程。再加上咧，剛才我哋總幹事招國偉講話，到時會插針出嚟嗰棟樓，可唔可以變為一啲有條件俾翻當地居民轉換居所嘅綠置居咧？呢個我相信我哋公屋聯會都係表示支持嘅。係，冇錯。咁頭先都講過啦，即係你頭先嗰啲插針樓，只不過係咁多個問題其中之一個問題啦。咁但係而家其實目前嗰個公屋嗰建屋量嗰個進度係點樣嘅咧？嗱，可唔可以追得上？譬如長策會嗰陣時講嘅話。嗰陣時嗰個目標而家又追唔追到個進度咧？嗱，睇翻即係房委會嗰個一啲數字咧，大概2018-2019到2022-2023年呢五年咧，平均15000间度，係啦，同長策建議嘅所謂20000间目標咧，其實都仲有一個落差，差唔多爭咗30%度啦，係啊，咁啊呢個似乎係。其實呢幾年都是咁上下的供應量平均數，冇乜冇乜特別大即增幅咗。其實咁啊，我哋都擔心嘅，因為特別係2022-2023年咧，佢公屋加埋資助出售房屋咧係低過15000间添，哇！係呢幾年嘅最低點。咁再落去又會唔會再低啲？呢個真係未知之數啦。咁樣咁，我覺得而家其實係追緊落後。就算追到20000间目標都好咧，係咪等同於3年上樓呢個目標可以做得翻咧？我相信都未必做得到，因為我哋仲有積累咗成20多万個申請者咧未清減嘅，所以我哋覺得即係一定要比而家長策目標更加要再多咧，你先有機會再減翻嗰個輪候時間先得。咁當然啦，我哋咧成日聽到咧就話啊，一讀書即係大學咧就開始排定公屋先啦，咁亦都有啲報道講話啊，有啲人畢咗業之後咧都叫僱主唔好加佢人工咧，因為加人工可能就會出咗嗰、那個。即係入息嗰個限制嗰個範圍裏面啦，但係實際上嚟講，排嗰條隊裏面有幾多水分喺度咧？嗱，其實而家單身者咧，就房委會都有個政策啦，就係大概幾年就會做一次，即係幫佢哋做一次嘅一啲。即係抽查啦，即係入息審查。冇錯，其實睇翻而家咧，就即係單身者大概11000蚊到入息嗰個申請喺公屋嗰部分。單身者要輪到上屋咧，我相信要冇20多、30年都難嘅。即係計分制啦嘛，你要佢哋一班後生仔要等20多、30年而係處一個低薪嘅水平咧，呢個真係相當之難。咁啊，同埋喺由2013年到2017年呢段時間咧，我哋見得到單身申請者嗰個申請公屋嘅數目咧係減得好緊要，由31000宗減到2017年嘅18800宗。咁佔成個比例係幾多？如果而家講緊大概1:1啦，一般家庭就130000。15000到啦，咁啊單身者11000松啲咁樣，咁啊我相信水分一定有嘅，因為頭先都講到，譬如有啲即係啱啱出嚟做嘢，或者未做讀緊書嘅時候咧，都想申請咗先，可能佢哋屋企人叫啦，同埋可能甚至乎係想買一啲資助房屋都有嘅，咁但係依一個單身者嘅需求似乎而家係即係被放到好最後嘅位置咧，咁樣依個都係令人哋擔心嘅情況嚟。喺呢個位咧，我哋先休息一陣。
楼市焦点。好啦，继续翻嚟呢一 part 咧，楼市焦点，我哋嘅嘉宾咧有公屋联会嘅总干事焦国伟，亦都有咧公屋联会嘅副主席蓝伟良喺度嘅。两位咧都同我哋讲下咧资助房屋方面嘅政策啦，特别系咧而家咧喺缺乏公屋情况之下咧，近年政府都不断咧增加某类型嘅资助房屋啊，包括咧六字居啦，包括咗居屋啦，甚至可能有首置嘅居所等等啦。咁其实都想问下蓝生啦，其实咧各类嘅资助房屋咧都有唔同嘅要求喺度嘅，能唔能够符合翻市场诉求，又或者资源上面应该点样分配咧？是新一届政府咧，佢的而且确系用尽嘅方法去丰富嗰个房屋嘅阶梯，咁啊亦都睇得到咧，佢似乎系希望话用一个叫做置业为主导，咁啊所以咧推出咗有一啲嘅六字居啊或者白居易啊等等嘅措施出嚟嘅，咁啊的而且确系嘅，俾到市民咧多咗一啲置业选择嘅机会嘅，但系咧我哋咧睇翻咧目前嘅阶梯咧，似乎咧。是未能夠完全針對到市場上面或者我們現在香港居民的實際訴求的，譬如說好像居屋啊那個白表申請者的超額情況那麼嚴重這樣看到啦，另外呢就那個綠表的人士呢日後呢其實也都可以透過呢綠字居呢去做一個置業的流轉的，所以這方面我們應該釐清個關係先。首先呢就是說譬如綠表白表那個比例啦，會不會可以有所調整啦，即是令到真真正正是那個住屋需求那個配對呢會可以做得好一點的。那麼再者呢我們看到呢那個居屋的數量呢畢竟呢都是增多足少的，那麼好像個大抽獎的情況那樣，基本上呢你有得給你入表就未必真的可以抽得中，抽得中那個真的抽中獎的了。所以呢在居屋以外呢我們都希望呢會不會政府考慮一下可以呢就恢復回我們過往的首次置業的貸款這些措施，可以提供少量的名額或者是有一些的限制作為這個這樣政策的補充，這方面來講就政府是應該考慮一下的。咁至於喺個資源分配上面咧，亦都咧應該以居屋嘅供應量咧為優先，其次咧就係六字居同埋首置盤，咁啊亦都咧可以咧就針對住咧嗰個首置盤嘅對象咧，係一啲較高收入嘅群體啦，咁啊就可以咧喺嗰個房屋資源方面嚟講咧，就唔需要放太多嘅，但係要照顧咯。頭先講到嗰、那個首即係嗰個置業貸款咧，其實都一個好大嘅爭論點嚟嘅，係咪？即係以前咧都聽過話，個樓市咁高啊，你用借錢邊個買樓咁樣，就好心做壞事啊！即係當年嗰個首次置業貸款啊，政府而家就唔會推嘅。係啦，似乎而家政府咧都仲係非常之即係強硬咁話，唔會再推呢樣嘢噶啦咁樣。咁你哋覺得譬如話最近？就樓價亦都開始回落咗啦，咁你哋覺得即係譬如推呢個計劃嗰陣時咧，要咩要留意啊？或者特別係留意避免再重蹈翻即係之前出現嗰、那個咁嘅失誤咧？即係尤其是而家咁多嘅置業階梯啦，即係唔同嘅一啲嘅樓宇方面，俾唔同階層嘅人去即係符合嗰個條件去買啦。其實如果樓價一落嚟嘅時候，其實佢嗰啲相應嘅樓價都會受到影響噶嘛。其實點樣去即係睇翻咧？嗱，睇翻而家雖然話豐富咗個階梯，但係豐富當中嘅數量其實真係唔夠嘅。即係就算你居屋今期四千幾個單位啫，但係呢個係高峰期，將來嗰啲可能會相對比較再會唔會少啲咧？首置盤都係講緊450個喺春田街嘅盤，但都唔知道將來會點樣。咁我哋覺得明白到而家嗰個狀況咧。更加多人抽不中，他又買不特別買不起，當中可能是首期方面呢，可能他供到那個樓，但他儲首期好像我們的報告裡面提到呢，目標是要講緊128個月才儲到他認為的首期，講緊過100萬，咁呢個數係相當之龐大嘅，其實你對一個可能即係一個家庭嚟講係一個負擔，所以我哋建議就話推出一啲名額，可能大概500到啦，即係少於500嘅話嘅一啲所謂名額貸款嘅，俾佢哋去幫一幫手。同埋我哋都覺得可以再優化，譬如以前咧嗰、那個貸款裏邊嘅轉售限制咧，但應該覺得係喺3年內啦到嘅。我哋希望都可以再拉長啲。佢哋真係如果成功貸款裏邊可以幫到佢置業嘅話咧，我哋希望以真係住嘅為優先。
嚇，唔好攞嚟再炒賣。譬如我攞咗筆貸款買層樓之後，增咗值之後，我就放出去賺錢。我哋完全唔係咁樣去即係樂見呢樣嘢咯。咁我覺得如果係有補充翻，其實而家所謂資助房屋嘅不足嘅地方，即係唔夠嘅地方。嗱，將來如果我哋嗰個供應量大量增加翻多啲，我相信呢一個部分其實嗰、那個可以政策去再諗下，需唔需要再幫一幫咧咁樣。而家我覺得而家暫時個量唔夠，都可以透過多少少措施咧，可以多個選擇咁解。但係我想問下政策主導方面咧，其實而家睇嚟咧，政府就目前啦以呢個置業為主導嘅政策啦，係咪真係切合翻咧，即係一啲基層市民嘅需要咧，或者基層市民會唔會其實部分嘅可能就算政府鼓勵佢哋置業，或者俾一啲機會佢哋置業，其實佢哋可能都係淨係想上車，未必負擔得到咧。呢方面你哋有冇了解到咧？我諗幾個類別嘅人啦，住公屋嘅話咧，當然佢可能從新住同埋你住咗十年以上都有唔同嘅考慮嘅。我哋見得到，譬如你家庭人員成長咗，你入息多咗，可能自然你又想住好啲、住大啲，依個都理解嘅。咁你話對比翻可能輪候拆嘅申請者，佢梗係唔會以買樓優先啦。佢希望梗係盡量想快啲上公屋嘅。所以我覺得我哋都唔反對嗰個即係所謂置業為主導嘅原則，但係我哋唔希望呢個係作為即係。即系蚕食咗而家出咗公屋嘛，因为绿字居而家就弊在系即系政府讲咧系涵盖埋出咗公屋嗰部分，咁啊将出咗公屋部分嘅攞咗去做，会有部咁样嘅考虑，即系政府理解就话一换一嘅，咁一换一里边咧咁。都會有影響個輪候時間嘅嘛，因為你都會收翻翻嚟再去。咁我覺得如果係嘅話，就要先以確保出租公屋為主，置業嗰個政策為輔，反而調翻轉應該係咁樣去諗。而家人龍27万宗5.3年，呢個係一個事實嚇，亦都係一個長期要去奮鬥嘅目標。但如果你將呢個目標即係放得比較輕啲嘅咧，我覺得又唔係現實問題。所以我覺得應該以一種主同埋次嘅考慮咧去做呢件事要好啲嘅。如果唔係你將佢置為主導咧，咁一班輪候者根本完全佢冇機會去買樓。就算見翻之前嘅先導計劃綠置居咧，都係講緊唔夠一成到咧，都係一啲輪候者買到綠置居啫。主要都係一啲即係住緊公屋嘅居民。你話見到個現象，亦都唔係幫到一班即係我唔想上公屋買樓嘅人，係冇乜幫助嘅啫。我想問一問咧，嗱，房協咧最近推出咗咧未補價分租居屋單位啦，而未來咧即係居屋單位咧喺未補地價情況之下，又係咪可以仿效呢個相關嘅計劃咧，藍生？目前咧，房協呢個計劃咧收到嗰個嘅即係申請咧，係。好不理想的咁啊就呢個都聽到某部分嘅聲音就係大家都即私隱問題啦。我相信即係佢反應不理想的原因咧，就正如主持人所講啦，私隱嘅問題啦，咁啊仲有咧就係話即係會唔會話可以將個計劃咧有啲嘅優化，嗰、那個彈性俾多啲啊咁樣？例如會唔會咧喺參與計劃之前咧，可以咧即係俾到一啲叫做合租啊咁樣嘅情況嘅措施走出嚟啦？咁啊，但係總嘅嚟講咧，就我哋都希望呢一個計劃咧能夠收到啲效果嘅。咁啊喺解決住屋困難嘅大前提底下咧，只要係有方向嘅計劃，我哋都即係支持政府去嘗試。都值得去參考，值得去考慮下。好啦，咁最後咧，想問問啦，咁就未來資助房屋個政策嘅走向會係點樣嘅咧？施國偉，我諗而家即係似乎係越多人可以入到呢個門檻。首置盤、居屋同埋綠置居等等，呢啲加埋咧，其實佔咗90%嘅香港市民咧，係可以申請呢啲資助房屋嘅。咁我諗，但係你供應量亦都唔夠咁多。我覺得要更加要聚焦翻，究竟想幫緊啲乜嘢人咧？譬如頭先阿藍生都提到，居屋嘅定位上邊，嗱600表比例而家一半一半啦。咁恆常化嘅綠置居已經有啦。咁係咪可以將一啲嘅重心點擺多少少喺即係白表人士咧？那個嘅階梯上邊，而家去到70000多元都可以資助嘅話，係咪我哋認為係一個方向咧？可唔可以將焦點放翻低少少，俾一啲我哋覺得係譬如40000元到60000元之間嘅人都可以去諗咧？亦都有個建議就係，譬如居屋嘅有冇下限咧？係長策會曾經建議過房委會係要去諗一諗，冇收入嘅朋友。同一啲即係有一般家庭啊，可能有仔有小朋友嘅家庭，可能佢嘅需要上應該有個優先次序，係咪都應該有個考慮？如果你唔係符合個下限，你可以透過公屋去解決住屋需要咧。呢種我諗要再去釐定翻，我哋想聚焦啲乜嘢人，
幫啲乜嘢人為主咧？如果你所有都攞曬落去嗰個籃裏邊咧，始終資源有限，政府係做到你氣咳都做唔到嘅，因為你冇可能去追到咁多咁大嘅市場嗰供應量。咁呢個咧就希望咧你哋俾多啲意見俾政府啦，政府係聽多啲市場方面嘅唔同嘅聲音啦。咁今日咧我哋時間都可以有限啦，因為討論呢個話題咧其實咧係多多時間都唔夠噶。今日咧多謝曬招國偉同埋咧就係林偉良，多謝曬先。休息翻嚟咧，我哋會有社聯嘅朋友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嘅。